曹操下令啊，叫前軍劉岱、後軍黃忠啊帶5萬兵馬，打住丞相嘅旗號去徐州攻打劉備啊。係啦，喺呢度要交代一句，呢個黃忠啊就唔係關張趙馬黃嗰個黃忠喎，呢個黃忠佢係姓三畫王嗰個黃，嗰個黃忠呢係姓大肚王嘅。咁啊，講到而家佢都仲未出場嘅啊。咁啊，嗰個劉岱呢，本來佢係兗州刺史，及至曹操奪取咗兗州嘅時候，劉岱就向曹操投降，曹操啊留用佢，任命佢做偏將，故此而家呢就派佢同埋黃忠一齊帶兵去打劉備啦。但係程昱覺得唔妥當喎，佢勸曹操話恐怕劉岱黃忠唔稱職噃。咁曹操話係，我亦知道佢哋唔係劉備嘅敵手，只係等佢哋去虛張聲勢嘅啫。所以曹操就吩咐佢哋話啦，兩位唔好隨便進兵交戰，等我攻破袁紹之後再嚟指揮大軍殺敗佢劉備啦。咁得咗曹操嘅指示之後，劉岱黃忠就帶兵出發啦。咁曹操呢，佢係親自率領20萬軍兵進兵黎陽去打袁紹。去到黎陽，曹袁兩軍係相隔80里，各自做好防禦工事，挖深啲壕溝，堆高啲堡壘，大家只係相持住，冇打過仗。咁呢段時間有幾耐呢？都幾長下，由8月一直堅持到10月。果然間不出荀彧所料噃，袁紹嗰班謀士警憤起上嚟。許攸就唔高興審配大兵，沮授又嬲袁紹冇用佢嘅計策，因此就各不相和，不求進取。袁紹個心呢亦好多顧慮，唔想進兵。曹操見到局面係咁樣，膠着喺樹，佢於是乎命令呂布手下嘅降將莊霸把守青州、徐州，于禁同李典呢就喺黃河沿岸駐兵。曹人總督大軍駐紮喺官渡嚟。官渡喺而家河南省中牟縣東北，黃河嘅南岸，喺鄭州市東邊大約100里左右啦。咁請各位聽眾記住呢笪地方吓，即係事關歷史上官渡之戰啊，係一場有名嘅戰鬥。呢下邊冇幾耐呢就會講到噶啦。咁曹操安排妥當之後，佢自己率領一部分人馬就翻咗去許都，而家就暫時唔講字。而家講下劉岱同黃忠，佢兩個帶住5萬軍兵去到離徐州100里嘅地方紮好營寨，喺中軍就打起丞相旗號。呢個當然係假嘅啦，事關曹操並冇嚟啊嘛。就咁紮住喺呢度，亦唔進兵去攻城，只係派人不歇咁去探聽河北袁紹嗰方面嘅消息。而劉備呢，佢亦唔知道曹操虛實就唔敢亂喐啊，亦係一味派人去探聽河北方面有咩動靜。過咗一段時間，有一日曹操派咗個使者嚟，催劉岱黃忠進兵向徐州發起攻擊。佢兩個就商量啦噃。劉岱話：而家丞相催促攻城啦，你去打先。黃忠話啦：唔係噃，丞相係派你先噶噃，我係主將，點解要我去先呢？你先，咁我同你一齊帶兵去啦。唔好，唔好，不如我哋執丑吧啦，邊個執到就邊個去。好啊，執就執啦。一執丑，黃忠執到個先字，咁就唔去唔得啦。只有分咗一半兵馬帶住去攻打徐州啦。劉備聽到話袁軍嚟啦唄，就請陳登嚟商量。佢話袁紹雖然駐兵喺黎陽啊，只因為謀臣不和，所以仲未曾發動進攻。曹操又唔知喺邊處嚟，
聽講喺黎陽嘅軍隊處並冇曹操嘅旗號噃，咁為咩事呢度反而有佢嘅旗號呢？陳登話：曹操嘅為人詭計百出，佢一定係以河北嗰方面為重，親自去監督嘅。但係呢，喺嗰邊就故意唔打旗號，而喺呢一處打咗個丞相旗號出嚟，虛張聲勢。照我嘅推測呢，曹操必定唔喺呢處嚟。劉備話：咁我哋派個人去探聽下虛實先。兩位賢弟邊個去好啊？張飛話：小弟願去啊！你個人咁暴躁，仲係唔好去啦。怕乜嘢呢？就算有曹操喺度啊，我亦一樣捉咗佢嚟。關雲長話：咁就等小弟去睇下佢哋嘅動靜啦。劉備話：好，雲長你去呢，我就放心啦。於是關雲長帶住3000人馬，打開城門出咗徐州。當時正係初冬季節，呢一日陰雲密布，雪花亂飛，雙方嘅軍馬都冒雪布陣。關雲長拍馬提刀衝出嚟，高聲大叫黃忠出嚟答話。黃忠出到陣前話啦：丞相嚟到，點解唔投降？請丞相出陣，我有說話講啊！丞相咁輕易肯見你嘅咩？豈有此理！激嬲關公啦！佢一拍隻馬直衝上前，黃忠挺起長槍嚟迎戰，兩馬相交，咣咁一聲，兵器接觸咗一下，關雲長撥馬就走，黃忠就追住過嚟，點知道關雲長啱啱轉過咗山坡，突然間都回馬大喝一聲，舞起把大刀直殺過嚟。黃忠頂唔住啦！哇，乜咁犀利噶喂！佢正話搏命邊隻馬趕快逃跑，只見關雲長左手倒提寶刀，右手揪住黃忠嗰條肋夾帶，一下就將佢拉咗落嚟，打橫咁架喺自己隻馬上邊，跑回本陣。主將被擒唄，嗰班兵就四散奔走咯。關雲長打勝咗呢一仗啊，就收兵回城，押黃忠嚟見劉備。劉備就問佢：你係邊個啊？而家係乜嘢職位呢？啊，咁大膽詐稱曹丞相？我點敢呢？我係奉命打起丞相旗號，作為疑兵，虛張聲勢。丞相確實係冇喺呢處嚟。劉備問清楚啦，就吩咐俾衣服佢換，俾酒飯佢食，暫時監禁起佢，等捉埋劉岱啊，然後再作處理咁。關雲長就話啦：我都睇出兄長有和解嘅意思，故此冇殺佢，將佢生擒過嚟。劉備話：我就係怕翼德暴躁過頭，殺咗黃忠，所以我唔俾佢去啫。呢啲咁嘅人殺之無益，只留翻佢喺度，可以有利於和解啊。張飛就話啦：二哥捉咗黃忠，等我去生擒劉岱翻嚟啦。三弟，劉岱往日做過兗州刺史，喺虎牢關打董卓嘅時候，佢亦係一陣諸侯嚟噃。而家佢係前軍，你千祈唔好輕敵啊！好似啲咁嘅家伙，算得乜嘢啊？我亦要好似二哥咁生擒佢翻嚟就係啦。最怕就係你攞咗佢條命，誤咗我嘅大事咋？如果殺咗佢，我何可同佢填命？劉備咁就俾咗3000兵過佢，於是張飛率領住人馬出城啦。嗰個劉岱呢，見到黃忠俾關雲長捉咗去，就一味堅守不出。張飛見佢唔肯出嚟交戰唄，就日日喺佢個營寨前面鬧衰佢。劉岱一聽講話係張飛嚟，哇，咪區咯，就越發唔敢出嚟打啦。
張飛溜打咗幾日，見到劉岱硬係唔肯出嚟，就諗一條計仔，佢傳令落去，話今晚2更去劫寨，叫大家作好準備。咁落完命令啦，成日就喺帳篷裏頭飲酒，然後就詐帝飲醉咗，捉個軍士嚟，夾硬話佢呢樣錯嗰樣唔啱，打咗佢一大餐，然後綁住佢喺軍營裏頭。張飛話：等我今晚出兵嗰陣，斬咗你嚟仔一旗。過咗一陣，張飛暗中叫人假裝成看守不嚴，就有意放佢走甩咗。嗰個軍士仲以為自己好彩添啊！佢偷偷出咗軍營，一直趯咗去劉岱嗰處，又向劉岱告密，話張飛今晚2更要嚟劫寨咁話。劉岱見呢個投降過嚟嘅軍士周身都打到重傷，唔會係假噶，咁就信晒佢講嘅，咁啊將啲兵拉晒出去埋伏，就留翻個空寨喺處。嚟啦，當晚張飛兵分3路，中間呢一路只係揾30幾人就去劫寨放火，而左右2路嘅人馬就兜到劉岱嘅寨後，見火起為號，就一齊夾擊。到咗3更時分，張飛親自帶住一隊精兵，先截脫咗劉岱嘅後路，然後中間嗰30幾人就衝入去寨裏頭放火。劉岱嘅伏兵正話想殺入去啫，點知張飛嗰2路人馬一齊殺出嚟，哎呀，弊晒咯！劉岱啲軍隊當堂亂晒大坑啊，都唔知張飛嘅兵馬有幾多人啊，冚冷打到潰散晒。咁劉岱帶住一隊殘兵奪路而走，好衰唔衰？一下撞到正張飛，真係狹路相逢。張飛話：我等你好耐啦，交馬僅僅1個回合，劉岱就俾張飛捉咗3公，嗰班兵卒將校全部投降。打咗場咁漂亮嘅勝仗，張飛使人翻去徐州報個喜訊先。劉備接到呢個好消息，佢就對關雲長話啦：翼德從來都係咁魯莽嘅，而家亦會使客自謀咯，我咁就唔使憂咯。於是同埋關雲長一齊出城嚟迎接張飛。一見咗面，張飛就話啦：阿哥，你話我暴躁，你睇而家點啊？劉備就話啦：我唔係用說話嚟激你，你點肯使下自謀啊？張飛笑到唔知幾開心啊！等佢將劉岱綁住押過嚟啦，劉備一見到立即落馬過去親自同佢解開條繩。佢話：小弟張飛誤有冒犯，請將軍多多恕罪啊！咁啊請劉岱入咗徐州，同時將黃忠放翻出嚟，一齊擺酒款待。斟過幾巡酒，劉備話啦：前嗰次因為車胄想謀害我，故此不得不殺咗佢啫。點知丞相反而懷疑錯咗我，以為我想作反，就派你哋2位將軍帶兵前嚟問罪。我劉備深受丞相嘅大恩，淨係日夜都想住要報答丞相，點敢話作反呢？希望2位將軍翻到許都，同我講幾句好話，向丞相解釋一下，咁我就感激不盡咯。劉岱、黃忠就話啦：事君你唔殺我哋，大恩大德，我哋萬分感激。我哋翻去一定喺丞相面前盡力為事君你講話，我哋用2家老小嘅性命嚟擔保事君。多謝2位將軍。第日劉備就將俘虜咗佢哋原來帶嚟嘅軍馬全部還翻俾佢哋，然後送佢哋翻去許都，一直送到出城。劉岱、黃忠行咗唔夠10幾里，突然聽見一聲鼓響，張飛攔住條路，大聲咁喝：我阿哥真糊塗，捉到嚟嘅賊將做乜又放佢哋走啊？你咪走！嚇到劉岱、黃忠面都青晒，騎喺隻馬樹震到幾乎跌翻落地咁交關。張飛正係碌大雙眼
挺槍衝上嚟。只見有個人飛馬嚟到，大聲咁嗌：唔好亂嚟啊！一睇，原來係關雲長、劉岱、黃忠，咁先至抹咗一額汗啊！關雲長追到嚟就對張飛話：既然兄長放咗佢哋，三弟你點解唔遵守命令？呢次放咗佢哋，下次佢哋又嚟啦。咁等佢哋再嚟嘅時候，殺都唔遲啊！劉岱、黃忠啊，好似連珠炮咁啊！唔敢啦，唔敢啦！就算丞相殺咗我三族，我哋都唔敢嚟啦！請將軍寬恕啊！請將軍寬恕啊！哼哼，我講你哋聽，就算係曹操親自嚟，我亦要殺到佢片甲不留啊！今日暫時留翻2個人頭俾你哋，係。多謝三將軍。劉岱、黃忠抱頭鼠竄咁就走咗去啦。關雲長同張飛翻到去見到劉備就話：睇個樣，曹操一定會再嚟噶。孫乾就對劉備話：徐州易攻難守啊，呢啲地方唔住得落嘅，不如分開啲兵馬，一部分駐紮喺小沛，一部分呢就駐紮喺下邳，互相呼應啊，作為犄角之勢，防備曹操。主公，你睇咁好唔好呢？劉備採納咗孫乾嘅意見，就命令關雲長守下邳，金夫人、糜夫人亦都安置喺下邳居住。孫乾、簡雍、糜竺、糜芳守徐州。劉備自己同張飛駐紮喺小沛，咁呢啲呢暫時唔講佢啦。而家講下劉岱同黃忠啊，佢哋翻到去許都就見到曹操，佢哋仲係老實守信用噃，一味同劉備講好話，話劉備並無作反之意噃咁。啲曹操發覺啦，佢話：你2個辱國之徒，留喺處有乜用啊？人嚟！將佢2個推出去斬首。孔融一聽見話要殺劉岱同黃忠，就勸曹操啦：丞相啊，佢哋2個人本來都唔係劉備嘅敵手嘅，如果咁就殺咗佢哋，恐怕會失咗軍心噃。曹操考慮一下，覺得又係噃，就冇殺佢哋，不過呢，仍然罷免咗佢哋嘅官爵。咁曹操佢又想親自起兵去打劉備啦噃。孔融又勸佢話：丞相，而家正係天寒地凍，唔適宜於起兵啊，仲係等到出年春天先啦。目前丞相可以派人去招安張繡同劉表，呢件事成功之後，再去攻打徐州就啱啦。曹操同意佢嘅建議，就派劉燁去說張繡投降。劉燁去到商城，首先呢就去見賈詡，將曹丞相嘅崇高品德嘅大講咗一番。賈詡就留佢喺屋企嚟。第日賈詡去見張繡，將曹操派劉燁嚟招安嘅事講俾張繡知。正喺度研究緊，外邊有人嚟報告話袁紹嘅使者嚟到求見啊咁。張繡叫佢入嚟啦。個使者呈上袁紹寫嚟嘅信，張繡打開嚟睇下，原來亦係招安嘅意思。賈詡就問袁紹嘅使者話啦：近日你哋興兵去打曹操，勝負如何啊？個使者回答話：而家隆冬臘月，天寒地凍，暫時罷兵啊。因為將軍同荊州劉表都係國內嘅傑出人物，故此特意嚟相請啫。賈詡哈哈大笑話：你翻去同本初講啦，佢哋2兄弟都尚且不能相容，仲點能夠容得天下間嘅傑出人才啊？你走啦，當面就撕爛咗封信，趕走咗個使者。張繡話啦：
目前係袁強曹弱，而家我哋撕爛咗佢封信，趕走咗佢嘅使者。咁如果袁紹打到嚟，我哋點算好呢？賈詡話：咁就不如去投靠曹操好啦。哎呀，我以前同佢有仇嘅噃，佢點肯收留我啊？點解我話要投靠曹操呢？有3點。曹操奉皇上嘅命令征伐天下，所以應該嚟投靠佢，此其一。袁紹咁強盛，我哋咁弱小，我哋去投靠佢，佢又必定唔會看中我哋嘅。呢曹操目前雖然係弱，得到我哋去佢實高興噶，所以應該投靠佢，此其二。曹操就胸懷王霸之志，宰相肚裏好撐船啊嘛，為咗使到四海之內都睇清楚佢嘅高尚品德，佢必定唔會計較私人恩怨嘅，所以應該投靠佢啊，此其三啦。希望將軍你唔好猶豫啦。賈詡呢一番說話講掂咗張繡，張繡就請劉燁嚟相見。劉燁嚟到盛讚曹操一番，佢仲話：丞相如果記舊怨嘅話，仲點會叫我嚟向將軍表示友好呢？張繡十分歡喜，即刻就同埋賈詡佢哋去許都投降啦。張繡見到曹操，佢就喺台階下邊跪低行禮。曹操連忙扶起佢，拖住佢隻手話：嗰啲小小嘅過失唔好記喺心嚟啊！於是曹操就封張繡做陽武將軍，封賈詡做執金吾使。跟住曹操叫張繡寫信去招安劉表。賈詡建議話啦：劉景升好喜歡結識名流嘅，一定要揾個有才學嘅名士去說佢，佢咁先至肯投降噶。曹操問荀攸話：咁邊個去啱呢？荀攸回答佢話：孔文舉可以升任啊。係啊，佢去啱啦。曹操同意啦。咁荀攸呢就去揾孔融，對佢講：丞相想揾一位有才學嘅名士，準備派佢出外去做使者，辦一啲聯絡交涉嘅事情。孔公你是否可以擔當呢個任務啊？我有位朋友姓黎名衡，字正平，今年24歲，佢嘅才學勝我10倍啊！呢個人應該喺皇上嘅左右侍奉啊！佢點至適合出外做使者啊？我一定要向皇上舉薦佢。咁孔融真係寫咗份表彰稟奏俾獻帝，推薦黎衡。獻帝睇完份表彰，交咗俾曹操。曹操就叫人召黎衡嚟。黎衡嚟到，對曹操行過禮。曹操冇叫佢坐。黎衡昂高個頭，對住個天長嘆一聲話：唉，雖然天地咁闊大，點解冇個人才噶？曹操話：我手下有幾十人，個個都係當代英雄，點解話冇人才啊？我好想聽下噃，丞相。咁你聽住，荀彧、荀攸、郭嘉、程昱，機心致遠，就算係蕭何、陳平都唔及佢哋。張遼、許褚、李典、樂進，容不可當。仲有呂虔、滿寵做從事，于禁、徐晃做先鋒，夏侯惇係天下奇才，曹子孝係世間福將，點係冇人才啊？明公你咁講就唔啱啦。呢啲咁嘅人，佢哋嘅本事我知道晒。荀彧可以使佢吊喪問病，荀攸可以使佢看墳守墓，程昱可以使佢關門閉戶，
霍家可以使佢讀詞念賦，張遼可以使佢擊鼓敲鑼，許褚可以使佢牧牛看馬，樂進可以使佢取狀讀招，李典可以使佢傳書送核，呂虔可以使佢磨刀鑄劍，滿寵可以使佢飲酒食粥，于禁可以使佢擔磚砌牆，徐晃可以使佢劏豬殺狗，夏侯惇稱為玄體將軍，曹子孝叫做要錢太守。至於其餘嗰啲，統統都係衣架、飯桶、酒埕、玉袋啫。嘿，你有乜嘢本事啊？我係天文地理無一不通，三教九流無所不曉，上可以治軍為堯舜，下可以配得於孔顏，凡夫俗子點可以同我相提並論啊？當其時只有張遼一個人喺側跟嚟，聽見禰衡咁樣講法，嬲到不得了，掹劍出嚟想殺咗佢。曹操話：我正係缺少一個鼓吏，幾時舉行咩典禮宴會，就叫禰衡擔負呢個職務啦。禰衡亦冇推辭，應咗一聲就走咗啦。張遼話：此人講啲說話真係無禮到極，丞相點解唔殺咗佢呢？曹操話：此人素有虛名，遠近都知嘅。如果今日殺咗佢，天下都會話我心胸太過狹窄，唔能夠容得人。佢係自以為好叻，故此我特登叫佢做鼓吏，羞辱下佢啫嘛。過咗幾日，曹操喺內閣大廳舉行宴會，大宴賓客，又吩咐鼓吏擊鼓。咁啊，舊時嗰個鼓吏對禰衡話啦：擊鼓一定要着件新衣服噶。禰衡好少理啊，就咁着住件舊衫就入去啦。佢呢日表演嘅擊鼓名為漁陽三揸，擊得係真係妙啊！聽起嚟啲聲音啊清越高昂，啲客人聽咗個個都非常感動。但係左右啲侍從就喝佢話：你點解唔換衫啊？你哋大家估下禰衡點啊嗱？佢當住所有嘅賓客面，除清光啲破舊衣服，就咁赤條條裸體企喺樹，哇！乜咁搞法啊？咁肉酸嘅，嗰班賓客個個都揞埋塊面。禰衡呢又慢慢着翻條褲，面不改容噃。曹操就鬧佢話：喺啲咁莊嚴嘅地方，點解咁無禮啊？禰衡話：欺君罔上就謂之無禮，我不過係顯露父母俾我嘅身體，表示我嘅清白而已啫。你清白，邊個污濁啊？你不識言語係眼濁，不讀詩書係口濁，不納忠言係耳濁，不通古今係身濁，不用諸侯係腹濁，常懷散逸係心濁啊！我呢，乃係天下名士，竟然用嚟做鼓吏，既然想成就王霸之業，能夠咁樣輕視人才嘅咩？禰衡真係大膽喎，咁樣嚟鬧曹操法，咁你估曹操點樣對待佢啊？嗱，